好好食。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今次我哋會嚟整一款魚嘅菜式啊，再配上一個常用嘅法式醬汁叫 Bleu Blanc 啊。Bleu Blanc 係一款嚟自法國西部嘅奶油白酒醬汁嚟嘅。Bleu 喺法文入邊咧係解奶油咁嘅意思，而 Blanc 咧就係白色咁解，所以夾埋咧就係白奶油醬啊。又或者咧可以就咁叫白醬都得嘅。咁叫得做奶油醬，牛油嘅份量咧就自然係會比較多噶啦。咁連埋啲白酒啊、醋啊煮完出嚟咧，帶有少少酸味同埋奶香，零舍香濃嘅。配魚啊，又或者海鮮咧就特別夾嘅。咁其實 Bleu Blanc 可以用唔同嘅材料變出唔同嘅 version 嘅噃。例如咧可以加 whisky 啊、sake 啊，又或者咧啲日式嘅麵豉醬等等。今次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做一個最基本嘅 version 出嚟，然後再加啲香草，做一個比較簡單嘅 herb Bleu Blanc。咁至於我哋嘅法式魚卷咧，今次我哋會用到鱈魚嘅。除咗鱈魚咧，大家仲可以用其他魚嘅，例如比目魚啊、三文魚啊等等都得添。入邊咧，我仲會夾一層呢個嘅香草 mousse 啊，再用慢煮呢個方法嚟去處理啊，確保嗰啲魚肉唔會煮過頭啦，同時咧又可以保持到佢嫩滑細緻嘅口感啊。用慢煮又或者 poaching 呢啲方法嚟到煮咧，就一啲都唔油膩嘅，同呢個嘅 Bleu Blanc 本身帶呢個嘅奶油咧就非常之夾嘅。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去煮呢一道菜式啦！我哋預熱咗慢煮棒先，將溫度校去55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始整我哋嘅法式魚卷啦。呢度係一件大概500克嘅藍鱈魚魚柳，咁一陣間我會將呢個魚柳尾部切開出嚟，主要因為佢嘅尾部收窄咗，所以呢個部分我會用嚟製作一個魚嘅 mousse，而上邊嘅部分我哋就會用嚟整成魚卷嘅。呢個魚有塊魚皮嘅。我哋要先將魚皮起咗佢出嚟，我哋喺尾部嘅魚肉開始落刀，當把刀切到落魚皮嘅時候，我哋將把刀打斜，大約15度角左右，刀鋒貼住魚皮，慢慢將佢同魚肉分開。當起咗些少魚皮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用隻手捉實塊魚皮，一邊拉住塊魚皮，一邊將把刀繼續向前推，咁樣就可以將成塊魚皮拎到出嚟㗎喇。呢塊魚皮你可以留起佢，焗咗佢，又或者炸咗佢嚟食都非常好味嘅。你見我呢塊魚柳表面有啲好似脂肪咁嘅嘢，其實呢啲我哋叫佢做 bloodline。如果你心水清嘅話，三文魚去咗魚皮之後都會有呢條 bloodline 噶。為咗美觀，我哋通常都會切走佢嘅，將呢啲部分切走晒去，咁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就會將個尾部切出嚟，呢度大概有80克魚肉，然後我再切多一小部分出嚟留俾喪 B 嘅。因為我呢塊魚柳唔係成塊好完整地黐埋一齊啊，中間你見到有啲空隙喺度，所以我索性就將黐得唔係太實嘅魚肉都切埋出嚟，順便再清理乾淨佢。而家我呢條魚柳總共分成咗3個部分，最主體嗰個部分一陣間會擺喺底部，其餘2條魚柳就會搭喺上邊，之後就可以用保鮮紙捲起噶啦。不過我哋首先要做一個黏合劑，呢度有3款香草，分別係雕草、番西同百里香。呢啲香草有一小部分會用喺個 fish mousse 度，其餘嘅就會係用喺個醬汁度。首先我哋將百里香摘晒啲葉出嚟。跟住我哋就將所有香草切碎晒佢，所有香草都切碎晒，咁樣我哋就可以開始整我哋嘅魚肉慕斯啦。我哋將頭先留起咗嘅魚尾擺入去攪拌器度，再講一次，佢大概係80克左右。跟住落1個蛋白，然後落少少鹽、1撮胡椒粉，同埋些少我哋啱啱切好晒嘅香草。跟住就可以打爛晒佢哋啦。之後我哋加些少鮮奶油，再打爛佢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魚肉慕斯啦。一陣間就會將佢搽喺2塊魚柳之間，咁樣就可以將魚柳黏合起嚟噶啦。跟住我就將之前留起咗嘅少少魚肉整多一個冇鹽嘅9/9版本，然後我哋就可以鋪一張保鮮紙。
將一條魚柳放喺保鮮紙上面，跟住再搽上一層魚肉慕斯，盡量將呢層 mousse 均勻咁抹平佢，唔好話一邊厚啲一邊薄啲咁啊。之後我哋就可以將其餘2條魚柳搭喺上邊，跟住再修整一下個形狀，然後我哋就可以準備捲佢噶啦。我哋透過保鮮紙將佢捲起嚟，一邊捲嘅時候一邊輕輕咁施壓，一嚟當然係想佢可以捲得實啲，二嚟係要盡量將啲空氣排走。之後我哋將兩端嘅保鮮紙揸實，然後將佢向前碌，咁樣呢個魚卷就可以包得更加實淨啦。跟住我哋攞多一張保鮮紙，將頭先嘅步驟重複做多一次。最後我哋將兩端打個結封起佢，個結有咁實得咁實啊！咁樣我哋就可以將呢個魚卷拎去煮噶啦。我哋將佢擺入55度嘅水，慢煮40分鐘。當然唔好唔記得，我哋仲有一個99版本啦。要整呢個 beurre blanc，首先我哋要切啲紅葱頭，將紅葱頭去皮，然後切絲。跟住我呢度有120克牛油，我哋將啲牛油切粒，方便一陣可以逐粒咁放入個醬汁度。切好晒之後就擺返入雪櫃先，一陣再用。跟住就係白酒，我哋需要用到200毫升嘅，然後就係一啲白酒醋，我哋落30毫升，然後將頭先切好晒嘅紅葱頭擺埋入去。再放多幾粒黑椒，然後開個中火，將呢個液體煮到剩低大概80毫升左右，大約煮咗2分鐘就搞掂啦。我哋將呢個液體過濾出嚟，然後再倒返入個鍋度，跟住我哋加少少鮮奶油。嗱，雖然傳統嘅 beurre blanc 係唔會落 cream 嘅，不過落咗 cream 個醬汁就冇咁容易 split，所以對於初學嘅人嚟講，我會建議落啲 cream 嘅。跟住落少少鹽。攪勻佢，再將佢煮到滾起。滾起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調校至最細火，然後分批咁逐粒將牛油擺入去，慢慢將牛油煮溶佢。咁第一批牛油煮溶晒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第二批牛油落去啦。如是者，當所有牛油都擺晒落去之後，呢個醬汁就會變得越嚟越濃稠噶啦。要測試一下佢夠濃味，我哋可以用手指喺匙羹背畫一道痕跡。如果醬汁唔會流翻落嚟嘅話，就表示個醬汁已經 OK 噶啦。最後我哋就可以將之前切好晒嘅香草擺埋落去，仲有我準備咗啲三文魚子，我哋落1湯匙左右，攪勻晒佢。咁樣我哋嘅醬汁就完成噶啦。我哋將煮好咗嘅魚卷拎返出嚟，首先切咗個99版先啊。我哋連埋保鮮紙咁切，將個頭尾都切走去，然後將塊保鮮紙拎走。咁呢個魚卷呢，非常之靚啊。跟住就係人類嘅版本，切法都係一樣，連埋保鮮紙一齊咁切。睇下我哋嘅魚卷，無論係肉質定係顏色都非常之靚啊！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呢個魚卷上碟，再淋上醬汁，最後擺少少雕草做裝飾。咁樣我哋嘅慢煮魚卷配法式白奶油醬就完成啦。我哋嘅 VIP 喪 B 已經好誠懇地喺度等緊啦。呢個就係人版同99版嘅法式魚卷啦。咁啊，人嘅版本咧就係一個 beurre blanc 嘅醬汁啦，99版咧就冇醬汁嘅。
咁啊，揼咗一啲叫咩啊？海藻粉喺上邊，係咪？咁係時候試食噶啦噃。喂，咁快呀！喂，你去邊啊你？我都未話開始火糊啊！咁我哋用55度去慢煮佢啦。咁咧入邊係超級嫩啊！即係一切咧幾乎就散噶啦。鹽麻醬汁，哇，好好食啊！喂，呢個唔係你嘅，你唔好次次都乘機走去舐我嗰個先得㗎。呢個醬汁咧入口有一個非常之香濃嘅味道，酸酸地啦，有好明顯嘅白酒香氣啦，同埋咧有啲白酒醋嘅味道啦。然後咧非常之鹹香喎。咁啊，除咗落咗鹽之外，因為咧我哋仲有啲三文魚子喺度，咁個三文魚子本身咧都有一個海鮮嘅鹹香味道喺度，所以食落去咧酸酸地、鹹鹹地，同埋嗰啲香草個功勞咧都非常之大啊！成個食落去咧，你唔會覺得佢好膩啊！咁啊，有唔同嘅香草咧，尤其是嗰啲雕草咧，同魚咧真係非常之夾。呢個魚真係滑到不得之了，你覺唔覺啊？你知唔知自己食咗啲咩嘅？其實？咁啊，大家去煮呢個 Bleu Blanc 嘅醬汁嘅時候咧，最後記得一定要較細嗰個火去，跟住咧先至落嗰個牛油落去。咁啊，慢慢落一個 batch 一個 batch 咁樣落。咁啊，如果咧你嗰個火太大嘅話咧，嗰個牛油一路煮嘅時候咧，佢同嗰個 sauce 咧好容易會 split 開，即係話咧煮完出嚟咧，嗰個牛油嗰個油分咧，會同你嗰個醬汁咧完全分離晒嘅，上邊有一層黃色，跟住下邊咧有一層咧可能白白地色咁嘅醬汁，咁樣 split 開咗咧都非常之影響佢個賣相，同埋咧兼且個味道咧都會有啲影響嘅，非常之靚，亦都唔係非常之複雜難整嘅一個菜式啊！咁啊喺個顏色啊同埋個味道上面咧都非常之出色嘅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。仲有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，等多啲人去一齊煮好西啊！另外就係如果你想睇多啲用更加多嘅食譜啊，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.com， 上邊有超過300個食譜可以俾你慢慢參考嘅。咁啊，我哋下次再見㗎啦噃，拜拜。